今日咧都係嚟到我哋嘅紅銳一品，同大家去分享翻佢而家有新加推啦，就係我哋嘅11棟133方嘅呢一個戶型，可以見到佢嘅改動空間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呢一套嘅話，你改4至5房都完全冇問題，而且最緊要普通嘅一個住宅咧，佢嘅一個成高咧2.8米嘅，但係呢一個住宅去到3.3米嘅一個成高，住起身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住喺呢度嘅話，樓下直接就有底箱啦，裏邊都可以滿足到你生活所需啦，而且嘅話有埋我哋4000方嘅一個皇家會所喺裏邊，健身房、瑜伽室、濕蒸、乾蒸呢啲全部都有，而且嘅話樓下仲有埋我哋嘅匹克球啦、桌球室啦，同埋麻雀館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提供翻嘅。住喺呢度退休度假，有翻咁嘅配套咧，都住得會更加之舒服啦。而且嘅話呢度去到我哋嘅富翼城啦，同埋我哋嘅天翼會啦，呢啲大型嘅 shopping mall咧，講緊10分鐘嘅距離啊，一樣都可以去到嘅。交通方面嘅話，呢度去到我哋嘅一個新中通道，翻到去關口，講緊都係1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而且都一樣有埋樓巴，平時住喺呢度嘅話，交通方面完全都係滿足到你嘅。而家你手頭揸住30萬咧，就可以上車呢一個133方嘅單位啦。而且你睇翻呢一個露台。齋呢個露台就已經15個方俾到你啊，真係非常之闊綽嘅。望出去嘅景觀咧，都係我哋嘅城市景觀同埋我哋嘅山景嘅。有興趣嗱嗱聲聯繫我啦，我哋專車喺香港接你過嚟睇樓。